今日咧，我哋咧上嚟介紹呢一隻產品。呢個產品咧，其實咧就可以用喺我哋嘅零售方面啦，包括咧或者係我哋嘅喺我哋嘅辦公室啦，係我哋可以做一啲，我哋係通知啲員工或者通知啲顧客。咁我呢一個咧 tag 咧，我哋以前咧叫 price tag， 而家我哋喺應用而家呢個新嘅技術。咁你會見到以前嘅 price tag 咧係一個單色嘅啫，就好似而家咁嘅黑白色啦。第一你會見到，咦話我哋好多唔同嘅 colourful 嘅色彩喎，你出到嚟有大有細。咁好處喺邊度咧？咁先介紹下我哋個 price tag 啦。就話而家就是而家你喺我哋新嘅超市度邊，你都見到噶啦。就話如果佢改價錢就點做咧？以前就好煩嘅，就揾啲同事落去有掹牌貼牌啊。而家唔需要噶啦。我哋而家呢個咧係經過一個我哋叫無線嘅網絡啦。就話咧，譬如你想有啲咩要改動嘅，蘋果我今日要賣平啲喎，咁呢度就會改咗出嚟啦。咁以前咧，你會見到淨黑白色就吸引唔到啲客嘅注意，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好多彩色嘅嘢出嚟啦，又包括唔單止係黑色啦、白色啦、紅色啦、黃色啦，或者多元色噶啦。咁就話咧，俾啲客咧佢睇落去，更加係有吸引到啲客。喂，原來呢個嘢係特價喎，咁佢哋話增加多個銷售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唔同嘅有唔同嘅標籤，唔同嘅大細。咁呢個咧就係方便啲我啲客咧去揀心水嘅，喺佢哋佢哋個鋪頭裏邊咧用邊隻去吸引啲客咧，個大細係幾多咧咁樣做。咁你可以過嚟望一望呢一邊咧就係實際我哋嘅模擬嘅應用啦。咁就話咧而家喺度咧係啲譬如酒啦，我哋嗰啲酒嘅標籤啦，你會見到呢個而家嘅價係幾多啦？下邊咧就係啲水果啦。咁我哋分別咧因為水果咧擺得低咧，可能要大少少喎。咁我哋睇咧比較清楚啲啦。